呢度 L 字型嘅大梳化咁樣嘅。我哋呢個房型咧，佢係咧一個 full board 嚟嘅，喺呢一度所有嘅飲品係完全免費。因為你見到個擺盤已經係相當之感動，即係呢一餐飯咁。喂 ，Hello， 大家好，我係 Steven。今日咧最主要咧就係介紹咧即係福岡附近，特別係咧重點咧就係咧我哋會去呢個希野溫泉啦。武雄溫泉啦，仲喺呢邊玩下嘅，咁所以如果大家都想知多啲啊，即係日本旅遊嘅最濕最新嘅資訊咧，仲未訂閱嘅新觀眾，快啲撳個訂閱掣同埋睇完片俾個 like 咯。今日10月26號啦，咁我哋喺之前咧都計劃咗好耐，一定要俾自己一個好正、好精彩嘅生日嘅日本旅行啊！福岡嗰邊揸車過嚟大概個半鐘頭啦，咁希野溫泉都係好出名嘅。今日嘅重點咧就一定係我咧就訂咗呢一間咧，真係超級豪華嘅溫泉旅館，希野88溫泉旅館啊！咁有幾巴閉啦，其實佢係一間非常新嘅旅館嚟嘅。咁佢係喺2023年年尾先開嘅啫，咁亦都係喺希野呢一區咧，可以講係最新嘅一間嘅溫泉酒店嚟㗎啦。哇！咁我今日訂嘅呢間咧係全間酒店得2間嘅頂級豪華客房，咁佢本身喺裏邊咧個面積都相當之大㗎啦，已經係超過70平㗎啦。呢間希野88係以茶為主題，而希野咧亦都係好出名茶啦。咁所以其實咧頭先我哋 check in 嗰時嘅職員已經係一路沿途咧介紹緊佢哋酒店嘅一啲嘅設施啊，都係以茶為做一個焦點嘅。咁同埋佢亦都有一個 tea ceremony， 一啲日本嘅傳統嘅茶道究竟係咩一回事啦。每個位咧都有一啲茶擺咗喺度，係任你飲嘅。咁啊，仲有出面有一個熱嘅溫泉啦，天然泉水嚟嘅，咁都係可以安全飲用嘅。咁職員都話我哋可以試一試，咁樣飲咧都係好似會對健康好喎咁啊。咁好啦，咁講咁多之後咧，真係要入嚟我哋依間房度睇一睇啦。呢間房101號房，勁唔勁啊？呢間咧就係我哋間房。頭先一入嚟啦，喺左手邊咧就已經係見到個廁所洗手間啦，咁啊佢都係好新淨。成間酒店其實我隱約仲聞到一啲嘅木嘅香味啊。咁佢呢間房都係用主體用木啦，同埋咧用翻佢哋綠色就係因為茶啊嘛，就係綠茶嘅綠色咧去做一個主體，所以入嚟都已經係好舒服啊。我頭先咧行咗個圈，我已經可以用震驚嚟形容。去過咁多次日本啦，住過咁多溫泉旅館咧，最豪華嘅一間嚟啦。先入嚟呢個大廳先，好犀利呢個大廳，記唔記啊？呢個哇豪華到爆炸，呢個唔使講，50寸嘅呢個大電視啦，係啦，有一個綠色嘅大梳化啦，咁啊呢度 L 字型嘅大梳化咁樣嘅。我哋呢個房型咧，佢係咧一個 full board 嚟嘅，喺呢一度所有嘅飲品係完全免費。佢仲同我講唔夠嘅可以即場 refill。咁我首先睇一睇呢一度啦。佢呢度咧就有好多嘅茶，因為我都話咧呢度係希野茶好出名啊嘛，咁所以佢有一個water bottle 嘅，咁你可以咧係斟啲茶啦出去飲用，同埋呢個 bottle 咧會送埋俾你嘅。咁另外呢度咧就有5款唔同嘅茶葉啦，咁你去睇完個茶道之後咧，仲可以咧翻嚟自己嚟沖下茶添。佢本身已經係送一支香檳。咁另外咧隔離咧，有個好靚嘅木箱，唔知係咩嚟，一打開，哇犀利，6、7款唔同嘅 snack 係包埋俾你嘅呢一度。呢個 mini bar 誇張啦啩，紅白酒任飲嘅呢個紅白酒，仲有雪櫃裏邊有4杯唔同嘅雪糕啦，亦都有下面嘅飲品，汽水、啤酒、清水，全部無限飲。仲有咧呢一個咧白色呢個咧。裏邊仲有芝士啦、啲 ham 啦、Parma ham 啦，咁係全部任食嘅呢一度所有嘅嘢。咁跟住前面咧唔使講啦，2張大嘅床啦。咁呢度哇有個私人庭園啊喺呢一邊。咩 USB 啊插頭嗰啲基本嘢就唔好講啦，呢啲基本嘢一定有，仲有一個喇叭咁啦，超大嘅衣帽間呢度。呢度嘅衣帽間係咁啊，咁跟住咧，佢呢度仲有啲浴衣啊嗰啲咧，全部咧都係齊晒啦。佢仲有啲 eye mask 啦，仲有啲耳塞啊、襪啊嗰啲，全部都有啊。不過咧，我訂呢一間酒店房個主要個目標係咩咧？雙洗手盆嘅設計，
係咪好靚咧？咁佢有晒所有嘅 lotion 啊，嗰啲用品啊，嗰啲鏡頭一轉，大家係咪以為我去咗大浴場？錯啦！呢度咧係我哋間房嘅私人風呂嚟啊！呢度大個全天然嘅稀野溫泉，100% 天然嘅呢個溫泉水嚟嘅，喺房裏邊私家浴場就可以喺度啦。咁跟住就係嗰個嘅溫泉啦，咁啊仲有一個嘅凍水池咁啊。不單止呢度，仲有個桑拿，私人桑拿，係咪好癲啊？佢係叫我哋咧加呢啲茶落去咧。咁啊，令到咧呢個桑拿會有一陣茶嘅香味啊！我哋呢個價錢咧係 all inclusive， 即係包晚餐、包呢個早餐啦。咁啊，最勁係咩咧？我哋出去譬如mini bar 啦，出面有間酒吧啦 ，cocktail 係全部都包嘅，即係你可以喺出面酒吧飲。我哋間房價錢8300幾蚊，咁貴唔貴咧？我覺得係有少少貴，不過咧我哋生日唔緊要啦，咁啊玩豪啲咯，我哋係咪好興奮？咁我哋而家咧就介紹完咧，我哋去個tea ceremony 先，咁佢係了解下，令個心情平復啲先，唔好咁興奮住我哋。呢度咧，其實咧佢就係一間房仔咁啦，咁啊有一個茶道師咧就會喺度咧俾你試下本地嘅一個稀野茶嗰個味道嘅。咁本身咧頭先介紹咧，其實佢哋都係一個茶農啦，即係佢哋屋企都係種植茶嘅。咁而家發展到佢咧，已經係第3代嚟嘅啦，咁啊，咁所以佢對茶嘅認識咧就相當之豐富嘅。咁佢呢度咧都有少少儀式感啦，但我覺得佢呢啲咧已經係比較新派啲嘅一啲嘅茶道嘅 presentation 嚟㗎啦，咁所有嘢都簡化咗啦。如果你話正式嘅茶道咧，其實喺日本嘅文化咧都係一個相當重要嘅一環嚟嘅，甚至乎喺教育嗰度咧，喺小學啊、中學咧已經有教一個茶道喺裏邊，特別喺京都嗰邊咧，因為佢係叫做京都係一個綠茶嘅起源地啦，咁所以其實當地亦都非常之着重綠茶嗰個文化簡約風啦。咁始終呢度都係酒店啦，咁啊其實啲客人嚟到都係想輕鬆慢慢感受下一啲日本嘅茶藝文化咁咯。其實不過啲器皿就好靚咧，你見到都係咁，同埋茶師都好一路沖嗰陣時都好着重嗰個水溫啦、個手勢啦、個水嗰個容器嘅容量咧，用幾多水啦，咁同埋特別啲就係佢呢度水都係用翻呢一度附近一啲嘅溫泉水去做呢個茶嘅。咁所以咧入到嚟咧，佢哋就即刻咧擺低幾款小食，有啲茶葉啦，有一個中間就係綠茶餅啦，同埋一啲 candy，咁你可以一路品茶，可以一路慢慢食。咁個茶咧，真係話好特別，嗰個濃度啦、甘香味道啦，呢個神戶啊，或者係其他地方喺超級市場買到嘅茶葉個味道咧，相當之唔同。入口個甘香味，即係哇一聲，專人去沖嗰個茶，真係感受到嗰個味道係即係甘嘅，少少帶苦嗰種味道。咁我自己就好中意飲綠茶。咁多款嚟講，我飲咗咁多啦，我覺得佢呢隻個甘嗰個味道係好重嘅。如果你係飲開綠茶咧，呢隻會有少少俾到個驚喜你，因為佢會再上呢個濃甘香嘅味道會再上啲咁。跟住而家呢一杯咧就係當係第3杯啦。咁睇下呢杯係咩先喎？有杯個杯熱咧就72度。咁而家呢一個咧啱啱沖咧就係80度嘅一個嘅綠茶嚟嘅。咁啊色澤咧，佢個綠色係好靚嘅頭先。咁但係而家呢一隻咧，佢係會比較清淡啲喎，個色比較清啲嘅。咁啊，因為咧佢就解釋咧係個水啦，同埋個茶葉嘅份量都有唔同啦，溫度唔同，沖出嚟嗰個味道咧係可以完全唔同。我哋又試下咯喎。哇！呢隻咧易入口好多，順滑好多，冇咁削。大部分人會覺得容易入口嘅，但佢係同一隻茶葉嚟嘅喎。你留意翻，佢原來個變化可以咁大。咁呢度咧，佢就好特別，有一個泉水，有個泉源咧，就呢度咧係可以咧斟一啲嘅泉水咧直接飲用。咁佢呢度有晒資料咧，係安全飲用嘅，係絕對冇問題啦。咁啊，啤酒杯咁你睇呢個咩料啊？咁啊直接飲啊，熱嘅，佢話會有少少熱嘅。其實頭先嘅泉水好似70零度，佢就同我講呢個溫泉水試下先。
哇，好特別啊！因為咧好少飲呢個味道啊，佢有啲鐵鏽味，即係有啲鹹鹹地，好特別啊呢個。同埋因為而家凍啊嘛，我覺得飲呢杯水 OK 喎，好暖身喎即刻。佢度咧係有一個點心，即係你可以飲溫泉水，同埋咧就有個點心，有啲糕點可以咁樣享用。我想講啦，又到我哋晚餐嘅時間啦。咁訂呢個 package 都係包括晚餐同埋早餐嘅。餐廳咧好特別啊，係全個室嘅情況嚟嘅。咁頭先入嚟其實都係間晒喺間房啦。綠茶嘅 welcome drink，come on，有晒佢哋今晚即係嘅菜單喺呢度，好犀利喎！淨係要你數呢度裏邊嘅材料都已經係好多啦。用個 QR code。成個 QR code，你掃呢個 QR code，基本上咧係已經係包晒所有嘅飲品㗎啦。哇 ，whisky 都有喎 ，Nikka 嘅 whisky 都係免費嘅。咁啊當然啦，不含酒精嘅都好多嘅。真係嗌到去睇，我哋嗌首先嗌 Sake，長期嘅大吟釀啊，美人大吟釀。佢原來個碟咧係一個。呢個佐河同埋周邊地區一個地圖嚟，咁佢咧嗰啲8款嘅前菜咧晒度咧，同埋佢話俾你聽每一款前菜嘅來源地喺邊度啊，喺地圖上邊一個位咁樣咯。但係佢取自咧，即係每個當地最新鮮嘅食材咧，同埋佢每個細 dish，你見到佢包括嘅材料咧係好多嘅，咁個細緻度啊，啲菜啊又好幼細咁樣咯，所以食得出咧。呢一個咧，真係除咗個食材之外咧，就係佢哋個心機、個擺盤啊各方面咯。佢個 presentation 咧就係想話，哇鮑魚就係喺海裏邊咧嘅一個食材，所以佢個碟咧就藍藍色咁樣啦，側邊咧係有石嚟嘅，即係粒粒突突咁樣白色嗰啲係扮翻啲海中間嗰啲石啦。咁另外呢盤啊，哇呢個係啲刺身啦、油甘魚啦、吞拿魚啦，有一隻熟蝦啦咁樣，好靚啦，都係同樣地，同柚咧就係一兜咧，係一個魚皮嚟，佢用咗一個柚子醋咧擺落去撈埋一齊咁樣，即係你見到個擺盤已經係相當之感動，即係呢一餐飯唔會有啲咩問題啦。呢啲反晒光，呢啲魚油光澤色澤，爽嘅油甘魚。溫泉旅館包嘅晚餐，竟然食到鮑魚嘅刺身，簡直係豪華版，好鮮甜喎。佢呢個兜咧，即係呢個 cover 咧，佢係佐河園，即係呢度附近嗰個地圖嚟，同埋一啲嘅景點俾我哋聽。噔噔呢個，咁咧就本身呢一個咧就都好特別啊，有個芋頭啦、蝦卷啦，咁個底咧見到咧其實就係一個 uni 嚟，嗰啲海膽做個底啊嘛，做個 base 咁樣，好靚呢個，即係好似藝術品咁樣，同埋個顏色咧配襯得好好呢個都。超級豐富，我哋已經食到我哋嘅中後段㗎啦。咁呢度咧就有呢個河豚同埋呢個壽喜燒 A5 嘅佐河和牛。咁呢個河豚咧好特別嘅，就3味啊，河豚3味啊。咁啊食個香口啲啦，記得咧就攞落啲檸檬，幾紮實，但係咧佢又好滑，一疏疏咁樣，裏面嘅纖維，好食。我一路食落去咧，特別講一講啦。頭先嗰3味咧都好正，係河豚嘅白子嚟嘅。佢仲有一個西京燒嘅做法，咁所以咧你可以可想而知，佢有一個西京燒嘅味道，但係河豚嘅白子嚟嘅，裏邊係好幼滑啦，個味道咧就係鹹鹹香香咁樣，有少少煙韌嘅。河豚嘅白子咧真係第一次食啊！Thank you. Thank you. Wow. Oh, thank you so much. Oh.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亦都係，我覺得今餐飯亦都係好正啦。咁啊，總括嚟講，我都覺得係真係無懈可擊嘅。2400蚊左右到，如果你係包早餐嘅，但係如果你包晚餐咧，就貴1100蚊左右到啦。咁啊，包埋2位嘅晚餐㗎啦，咁樣。咁我覺得呢個價錢咧，即係平均講500零蚊一位咧，我覺得係絕對值得俾嘅。即係我今晚我食完呢餐飯，我覺得係
整體上用料靚啦，咁同埋佢 given 嗰個環境咧，我覺得喺香港嚟講係懷石級嘅料理嚟㗎啦。由前菜食到最後甜品呢一個咁靚嘅甜品咧，咁啊基本上你唔會輸啊！呢一餐飯係非常之 OK。順便講一講呢，我哋早餐呢部分啦，同樣呢都係呢間餐廳食噶啦。不過呢，我冇因為呢早餐呢而放鬆啊，所有嘢呢仍然係咁精緻同埋高質啦。咁你睇下，連早餐呢都特登寫咗張 menu 喺度，你就知啦。而我最中意呢就係佢哋自家製嘅豆腐啦，相當之軟滑啦，同埋豆香味十足嘅。咁整體上，我覺得呢一間溫泉旅館嘅食物質素呢係相當之唔錯噶。好，咁我哋頭先咧就啱 check out 完啦，咁同埋咧我問準職員咧，佢話可以入去影一影嗰個即大浴場嗰邊啦。咁當然啦，我就淨係入男性嗰邊啦，同埋佢已經係check out 晒啦，咁所以冇人就俾我入去影一影咁。特別啲咧，佢就係裏邊咧有2個嘅桑拿房嘅，咁都係用咗佢哋嘅茶嗰啲桑拿咧，所以咧成個好似類似煙燻嘅茶香味咁樣咯。呢一個係即係我覺得佢呢間酒店即係玩嗰個茶咧，即係玩到好盡啊！好啦，咁我哋咧就啱啱 check out 咗酒店啦。咁簡單講，呢間酒店我覺得真係好滿意。希野溫泉即係作為日本3大美肌溫泉咧，佢個溫泉水係無可取替嘅。我真係覺得佢係個泉質咧，你一浸落去已經係覺得滑嘅，好似一啲保濕 mask 嗰啲精華咁樣咧，搽咗落去個皮膚嗰度，真係犀利到爆！一浸落去嗰刻已經係覺得唔同，係真係有慶祝嘅，不妨嚟試一試。咁就算佢普通嗰啲客房咧，起跳都係2000蚊左右。咁遠嚟到希野，即係日本3大美肌溫泉鄉，梗係要嚟到睇睇啦。咁我哋喺酒店 check out 咗咧，其實揸車1-2分鐘咧，已經嚟到希野嘅市中心噶啦。咁喺希野咧，哇！今日真係好寧靜嘅感覺啊，俾我初頭。咁同埋咧，希野本身係一個好古舊嘅一個溫泉鄉嚟嘅，咁所以啲建築物咧都有啲係比較舊啲啦，同埋有啲甚至乎咧好似有少少日久失修咁樣。嗱，呢一座咧就係佢哋希野溫泉比較舊啲，即係以前嘅大浴場啦。希野橋咁就好耐㗎啦，已經係超過27年啦。咁你見咧呢度，譬如呢一度咧有間旅館喺希野橋隔離咧。咁已經係江戶時代嘅後期嘅一間旅館嚟嘅，咁所以其實佢呢一度個建築物咧，佢啲年紀係比較大啲嘅。譬如呢間咧，以前係一間旅館嚟嘅，咁而家就好似冇營業啦已經。呢度咧喺街裏邊咧有一個係蒸腳，同埋一個咧係免費嘅足浴溫泉嘅，全部都唔使錢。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嗱，呢條咧就係佢哋主要嘅一條嘅商店街嘅。咁因為可能咧就近住過年啦，咁有啲鋪頭就開始陸續閂㗎啦。哇！佢咧都有幾多 shop 咧，你見咧係空置咗啊。咁同埋咧都係賣緊㗎。咁希野呢邊其實都可能個經濟都係麻麻地，因為都係得個溫泉，佢就冇其他咩嘅特產咯，即係除咗茶之外。見啲 shop 咧，佢主力咧都係賣茶咯，呢啲茶。葡萄你睇呢啲麵包超人嗰啲鐘㗎，超懷舊啊！睇下呢個，好似80年代啊嘛，成個感覺好似一個80年代嘅日本啊！嗱，呢度另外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咧，就係佢有一個咧係浸腳同埋蒸腳嘅，嗰下先抵死喎。咁就好得意，佢叫呢個叫湯宿廣場。咁呢度咧就浸腳啦，前面就浸腳嘅，係啦。咁後邊嗰度咧坐得低嗰度咧就係蒸腳啦。8點至到11點嘅啫，係啦。如果蒸腳咧就9點去到夜晚8點就冇噶啦。咁啊叫你咧係擺入去，捐入呢個窿嗰度，揾呢個毛巾冚住添啊！叫你，哇，好得意喎！即係打開呢個蓋，揭開呢一度，伸隻腳入去，揭開呢個，哎呀，跟住咧打開個蓋，
佢溫度啱啱好，唔知點解。佢又唔會話好熱喎，OK 喎咁樣。呢個得意喎，即係日本街頭蒸腳啊！呢個係希野溫泉嘅泉水嗰啲熱度咧爆出嚟嗰啲蒸汽嚟嘅。咁我哋希野呢邊咧就個行程都差唔多啊。頭先我哋就去咗一間咧都幾家庭式嘅小店食嗰啲甜品。其實喺希野市咧主要咧就係唔多餐廳嘅。呢度咧有一個竹湯，哇好靚啊！哇冇人用添，好似好靚喎！啲水啲希野溫泉嗰啲泉水都好清澈，同埋好乾淨。呢度係有人清潔㗎喺呢度。好啦，咁我哋頭先咧完成咗，我哋咧就睇完呢一個神社啦，睇嗰個好大嘅古樹，咁啊佢係日本七大最老嘅古樹嚟嘅。咁另外我哋亦都去咗呢個武雄嘅中央圖書館，哇，好有文青嘅氣息咧，係咪先？咁我哋咧文青之旅啊，呢一邊呢個武雄啦，同埋佐賀呢邊，住我哋揾咗一間咧 cafe 坐一坐。嗱，呢間 cafe 咧叫 Emi， 估你都估唔到。頭先嗰個 library 啊，大家都見到好靚啦。呢間 cafe 就係由當時嘅市長經營嘅一間 cafe 嚟嘅。圖書館揸車過嚟咧，7分鐘就到啦。咁呢間 cafe 咧，即係之前嘅前市長咧就經營呢一間 cafe 嘅，相當之靚。頭先我入嚟嗰陣時咧，見到咧佢成座 building 咧都係新派啲嘅一座 building 嚟嘅。咁我哋咧就入到嚟啦，咁都好多人啊！我諗住，因為佢5點鐘閂嘅，其實我等咗一陣啦，哇！佢直頭咧係即刻有人咧出嚟幫你安排車位啊嗰啲咁樣，即係驚你泊唔到位咁嘛。咁啊入嚟都好 nice 啊，成個 vibe 個感覺咧都係好靚好舒適嗰隻嚟嘅。出名咧就係 French toast。咁入到嚟咧，咁我睇翻個 menu，其實價錢大概咖啡嚟講就係600 yen 至700 yen 左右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嗌咗個朱古力雪糕，一個咧就係朱古力咖啡雪糕，一個咧就係蛋糕，一個朱古力同埋綠茶蛋糕，有少少個豆腐加咗入去，擺喺側邊咁樣，咁同埋一杯咖啡咁樣。咁試一試先呢個咖啡雪糕，哇！佢嘅味唔係好濃郁，佢唔係話好突出嗰隻咖啡味，但係佢嘅雪糕咧，佢係比較滑啲嘅。反而咧，我係有少少期待咧，就係呢個豆腐、呢個綠茶嘅蛋糕。好綿密、好滑嗰隻嚟嘅喎，嗰個豆腐。咁跟住個綠茶咧，佢有少少甜，但保留到綠茶嗰種甘甘地嗰種獨特嘅味道，我係幾中意嘅。反而呢個武雄市長咧，咁啊完全冇問題，你英文同你溝通好 friendly。咁又講下佢哋點解會做呢間 coffee shop 啊咁。後尾其他職員咧都有出嚟傾下偈啊。咁有啲職員咧，佢仲係多年前咧成日去香港添，包括咧就係嗰個前市長咧，佢話去咗30次香港咁滯，又講得出體特啦、Beyond 啊嗰啲咁樣，比好多香港人咧更加香港。咁話好中意聽 Beyond 啲音樂啊，佢哋嚟原來都有好多日本人都好中意香港呢個地方，真係好開心啦！即係即刻覺得咁樣。咁同埋我入嚟之前咧，我睇個 Google review 啦，我睇一睇。佢係有5星評價喎，佢係有998個評價，有5星喎講緊。咁我入到嚟咧就完全知道點解啦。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經過武雄呢一邊呢間 cafe，我都推薦大家入嚟感受下嗰個氣氛啊！咁同埋記住同市長影下相打下卡嘅話。今集希野同埋武雄嘅旅程咧嚟到呢度啦，咁多謝大家嘅支持啦，俾啲鼓勵我可以撳個訂閱掣啦，同埋睇完片俾個 like 啦。我哋下個旅程再見，拜拜。